大家好，係你好，我係盛匯新保基金創辦人李錦寧，今日咧好高興揾到阿 Stephen Sir。喂，hello，超過30年嘅餐飲出牌經驗啊，多謝晒，由 UFO 餐飲顧問啊，咁我知道咧，即係咪每年你都要做超過100個嘅個案喎，係咁做喎，咁先介紹下自己，今日就講下呢個嘅商鋪餐飲出牌10大知識啊，你要知啊。係，喂，各位好，我係 Stephen 啊，公司咧1989年成立㗎，已經35年㗎啦。咁啊，每年咧幫89年我就咁，每年咧都幫至少100個牌照咧做一啲轉名啦、申請牌照啦或者裝修嘅，所以咧我相信呢啲經驗咧一定會幫到大家喺投資餐飲裏面咧可以快人一步。係啊，今日咧好難得啦，咁啊揾到阿 Stephen 嘅時候，一認識阿 Stephen 就即刻，喂，不如大家嚟一個 live 去講一講下，大家都明白啦，間餐廳都難做生意，其實香港各行各業都難做啦，爭住點樣去創新嘅時候，當然啦，一方面裝修又好，出牌又好嘅時候，梗係越慳錢啊，揾啱鋪好重要啦，會。咁而家繼續企咗喺呢個灣仔嘅謝斐道呢度，不如先講下先，Stephen Sir，不如咧趁我哋呢度橫掂企喺呢間鋪前面，等陣入去會坐低傾傾喎，行一行下條街先。好啊，好啊。又講其實餐廳有咩嘅牌照，咩大牌、細牌、外賣牌照、老味牌照，乜牌咩嚟嘅其實係？喂，其實最主要咧，我哋一般申請牌照咧，就我哋叫做喺食環署叫做普通菜館牌。我係俗稱嘅大牌，就係咩嘢都做得㗎啦，咁跟住就叫做小食牌，俗稱嘅細牌，係啊，咁咧而家咧喺2023年咧就呢個牌照咧已經放寬咗，就基本上係大部分嘅菜種都做得㗎，只唔可以炒，唔可以炸，係啦嗱，阿 Stephen Sir，咁而家啱啱我又企咗喺度啦，我就咁望住呢間同心啊、黃記冰室啊，咁我點知道呢個係大牌定細牌咧？其實第一咧，你可以留意下佢鋪裏邊咧。嗰個橙色嘅標貼係啊，每一間鋪咧都應該要貼一個橙色嘅標貼，裏面會寫明牌照裏邊。第二分別咧就係一般大牌咧都會有一個防火嘅廚房嘅。嗱，阿 Samson 改過嚟已經啊，橙色嘅標貼就喺呢度啦。係啦，貼住啱啱好似呢一間嘅鋪頭嘅時候咧，就有個橙色嘅標貼入邊望住，就會寫到明究竟佢係一個普通食肆牌照，冇錯，定係呢個小食嘅食肆牌照，冇錯，或者係食物製造工場牌照啦，咁樣咯。係啦。咁但係除咗個標貼以外咧，咁就點？同埋另外就係睇下佢有冇一個廚房，一個封密嘅廚房啦。逢係大牌咧，都需要一個封密嘅廚房嘅。跟住再加個嗰條水吧啦，咁樣啦。係啊，咁就會分別到佢係大牌定係細牌啦。大牌細牌啦。咁有啲外賣牌照，嗰啲外賣牌照 exactly 個名，嗰啲叫做食物製造廠牌。冇錯啦，全名就係叫做食物製造工場牌照。係。咁呢個就係 take away 外賣嘅，就冇堂食嘅。咁但係你有時都會見到可能有幾張高台啊、高凳俾人坐咧，咁呢純粹真係方便啲顧客嘅啫，就並不是合規咁俾佢坐喺度做堂食嘅。係啊，嗰啲就即係俗稱嘅外賣牌照啦。係啊，冇錯。咁舉個例子，我就咁望過去啦，好似對面有間叫做豪大雞扒，冇錯。咁嗰個就道理上就唔坐人嘅，唔坐人嘅，就係買走拎走嘅。係就咁拎走，咁嗰個就外賣牌照啦。冇錯啦，冇錯。咁又擰翻過嚟呢邊嘅時候，我睇到呢度。我當啦，又睇到呢個日食，咁呢間嘅餐廳又一望落去啦，呢個又係一個食物製造工場牌照啦，就食物製造工廠牌照啦，係啦。咁但係啦，下一個問題，咁食物製造，但係好似如果佢係賣燒味啊、賣滷味啊、賣壽司係咩嗰啲有咩？咁咧，其實咧喺牌照裏面咧，仲有好多細分嘅，燒味、滷味仲係要加個批注牌嘅，或者係做日式嘅壽司啊、刺身啊嗰啲咧，同樣都要申請一個批注，要註明佢係做日式嘢嘅。佢食環署咧有唔同嘅要求俾呢啲牌照裏邊嘅。係啊，嗱，咁我用呢間做例子啦，日食呢度嘅時候，嗱，佢純粹賣 bagel 啊、賣啲包啊、賣咖啡，咁就冇乜特別批注嘅。咁但係如果舉個例子，佢而家開始想賣下壽司、賣生蠔。咁你就燒味滷味咁點咧？有好多限制嘅，因為生嘅嘢咧係一個高危食物嚟嘅，食環署會比較緊張啲嘅。佢需要咧，第一駐場需要一個高級嘅衛生經理，第二佢必須要將生嘅同埋熟嘅食物咧要分開處理，包括佢嘅雪櫃啦、佢嘅刀啦、佢嘅台面啦、佢儲存食物啦都要分開處理嘅。呢個會比較嚴謹少少嘅。係啊，明白。嗱，咁又再講下，但係如果我睇翻啲牌照咧，就講賣燒味啊、滷味啊，或者係賣冰凍嘅甜品啊、賣雪糕現場製作，又有啲唔同嘅牌嘅喎。係啊，可唔可以解釋多少？冰凍甜點牌，最近亦都有雪糕店都問緊我，點樣去攞冰凍甜點牌？咁其實有兩種方法嘅，一個冰凍甜點牌，一個就叫做
冰凍甜點嘅許可證係有唔同分別嘅，佢比較要求比較簡單好多嘅。主要咧有洗手盆就有地台去水，咁就可以處理到噶啦。但係真個分別就係你係咪現場製作嘅？冇錯冇錯，通常做雪糕嘅多數都係用雪糕機啦，或者係預製好嘅雪糕攞嚟滗下咁樣啦。咁所以通常就嗰個要求係比較簡單。嗰個就咁純粹滗下就許可證啦。係啦，冇錯。但係你真係現場製作埋個就冰凍甜點工廠牌啦，就工廠牌啦。係啦。咁我又想問下，好似當日食呢一間鋪頭做例子，咁佢而家想擺部機喺度賣軟雪糕啦，或者賣雪糕，咁係咪要攞多個牌許可證？一日又唔使咧？佢本身有個食物製造係要嘅，你問得好好啊。係咯，其實咧，通常一個食物製造工場牌咧，如果你想賣軟雪糕嘅話咧，佢需要加多個叫做冰凍甜點牌嘅，即係話一個鋪裏面咧需要有2個牌照嘅，需要有2個牌照。係啊，你要留意呢樣嘢。係啦，有啲時候會忽略咗呢個問題。明白。嗱，又講下啦，唔好幫佢賣廣告咁多先啦，佢唔係我租客啦。咁所以咧，嗱，咁豪大雞扒，咁望住，咁我假設啦，咁我而家豪大雞扒，咁我而家喺度，總之，除咗賣雞扒之餘嘅時候咧，總之我想賣軟雪糕啦，咁或者我想賣整多個位出嚟係賣雪糕啦，咁嘅時候，咁不，總之就係。基本上佢要攞多個牌照，佢要攞多個冰凍甜點牌，特別同埋佢嗰個雪糕機咧係要得到食環署認可批准嘅一啲嘅型號啊，我哋叫做係咪啊？係啊。嗱，咁我又想問啦，咁如果佢想賣埋酒咧，咁又點樣？佢喺度人 draft beer 食雞扒咁咪幾好啊？嗱，咁樣講又點辦？如果我哋賣酒而坐喺度嘅咧，食物製造工場牌咧係唔容許發酒牌嘅。發酒牌咧只可以頭先所講嘅大牌、細牌。有座位嗰啲先至可以發正式酒牌，就係咁樣嘅。嗱，因為點解咧？坐喺度就已經知道一定唔係食物製造廠牌啦，係啦，因為坐喺度就唔係外賣啦嘛，係啦。咁嗰啲坐喺度會偷雞嘅啫，係。咁但係雖然我當啦，而家豪大雞扒，佢如果本身係外賣嘅牌照，佢基本上係攞唔到酒牌啦。冇錯冇錯，唔可以發酒牌嘅。咁你話買一支啤酒咁咪當士多賣啫嘛，一支啤酒賣酒啫嘛，好似士多都唔使攞牌噶啦，咁咪冇牽涉咯。但係又舉個例子啦，咁我又望下對面啦，有一個叫做五穀魚粉五穀魚粉嘅時候啦，咁佢而家我睇到入邊有座位啦，咁佢而家想賣埋啤酒啦，咁就咁可以申請個酒牌啦，可以申請酒牌，可以入紙食環署向酒牌局申請酒牌，呢啲係可以嘅，容許嘅。但係難唔難嘅咧？其實就一般以我哋經驗咧，一般地鋪咧申請酒牌咧係冇乜難度嘅，最主要咧係有個酒牌局有個系統，會唔會有一啲反對嘅聲音嘅啫？通常一般地鋪咧係冇嘅，但係你要上樓上鋪咧就複雜好多噶啦，因為牽涉好多民生嘅問題。係啊，因為我聽講啦，樓上鋪嘅時候就擔心咩咧？一走火警，啲人咧飲到醉晒，連條走火通道都搵唔到嘛，喺條街度你即刻跑落條街啊嘛，係咪？所以呢啲咧我哋都唔敢同啲客100%保證佢哋攞到嘅，因為始終牽涉嘅就係太多唔同客觀嘅條件。係啊，地鋪咧就反為係容易啲嘅。嗱，另外Stephen Sir，我成日都聽到一啲叫做麵包牌嗰啲麵包烘焙嘅牌照。係嗱，烘焙牌照就係基本上係食物製造廠牌啊，定係零零舍舍？我開間麵包鋪，究竟我係攞個食物製造廠牌，定有個牌叫做控制麵包餅食店嘅牌照喎？嗱，咁嘅咩牌咧？喺食環署有個例牌咧，叫做烘焙牌照。烘焙牌照真係淨係俾麵包嘅。係啊，以前我講好以前，即係我30幾年前啦，幫人攞啲麵包鋪咧，佢就真係麵包烘焙牌嘅。係啊，但係咧佢個牌照上面咧有好多規限嘅，佢真係準你做麵包西餅。係啊，你想吉下魚蛋做下其他甜品都唔可以嘅喎。係啊，咁所以咧而家後期咧啲人咧都盡量去攞食物製造工場牌照，因為食物製造工場牌照咧可以係包括麵包、西餅、甜點、三文治、篤魚蛋、碗仔翅，即係乜都做得啦，基本上冇錯。所以咧，通常咁攞呢個麵包烘焙牌咧，而家咧喺我哋行業上面咧已經係好少人去攞啦，因為知道個限制咁窄，但係個發牌條件係一樣嘅喎。係咯，咁點解唔攞食物製造工場牌咧？係啦，就係咁樣。阿Stephen，最後一個問題問你，翻去個鋪頭啦。之前嗱，咁舉個例子，我又睇到好多個茶餐廳前面咧又擺埋啲麵包喺度嘅喎。係。咁我聽講，咦？如果個茶餐廳純粹一個大牌啦，咁前面又整埋啲麵包擺喺度，係咪有另一個牌照咧？又嗱，呢個咧就啱1年前咧就改咗例㗎啦。以前咧就需要2個牌嘅，一個普通菜館牌，即係大牌啦，再加個叫做烘焙牌嘅。係啊。但係而家咧喺1年前咧改咗例啦。一個牌普通菜館牌已經可以包埋
餅、麵包、西餅牌。咁而家咪做餐廳着數好多。係啊，不過佢要規定你有一個獨立一個工場，大概要最細面積規定係120個平方尺。係啦，就可以有個麵包房，就唔需要2個牌照。嗱，咁我再問多少少，我啱啱講起嘅，有啲壽司啊、生蠔啊、雪糕啊、鮮奶呢啲比較高危險嘅食品。有間我當而家開呢間軒尼詩嘅冰廳啦，咁我可唔可以賣壽司咧？我可唔可以賣呢個？因為生蠔，但係要額外加籤咧，係咪啊？係，冇錯。好似頭先我講啦，你係個牌照個法例咧可以容許你做呢樣嘢，但係你要加呢啲批籤咧，你必須裏邊嘅裝置要符合翻食環署嘅要求，同埋有相應嘅高級嘅我叫衛生經理去做一啲嘅衛生嘅管理。係啊，因為佢保障顧客啊嘛。係啊，我哋一路行翻去個鋪頭度一路講啦，因為咧喺個鋪頭入邊仲有10大真係實質嘅例子，我哋講一講下。好啊。難得揾到阿Steven Sir嘅時候，捉住大家了解多啲，有機會大家傾下偈。睇車啊，咁啊，所以變咗咧，大家大概喺度，而家就企咗喺灣仔柯布連道啦。咁啊，呢個天橋底嘅時候就過去會展啦。咁而家就入去呢個嘅謝斐道。今日有間鋪嘅時候，我哋入去睇啦。當然咧，你想租埋呢間鋪，非常之歡迎啦。就講緊75000蚊嘅時候，咁啊，仲要我哋做業主啊，抌50萬俾你添嘛，抌你50萬去裝修啊，咁着數，宣傳推廣，現金唔使還嘅。咁啊，我又唔需要你嘅股份，我目的都係想吸一個靚仔嘅租客啫。但係當然啦，我講緊靚仔租客，咁啊，視乎品牌啦，意思係你明啦。咁啊，好品牌嘅時候，乜都容易傾。咁啊，好着數喎，真係。所以就咁所以阿Steven Sir，所以而家嘅時候，整體上食肆出牌，好似呢幾年都好似放寬咗啲喎，係咪？感覺上好似快咗。而家都係多咗好多嘅法例啦，都係方便咗營商嘛。因為大家知道營商都咁艱難，咁其實政府咧有啲部門咧，同埋有啲民間嘅組織咧，都唔多唔少咧俾啲壓力政府，咁改善我哋個營商環境，希望咧就令到做餐飲嘅係容易，即係容易做，容易揾到食咁樣咯。明白。咁所以咧，而家就個變咗，而家就同埋咧，我可唔可以又講啊？而家以前嘅時候咧，而家好似暫准牌咧都會快好多喎。開間餐廳以前咧要等出正式牌照啊，要等好耐時間。而家就好似暫准係點啊？而家嗰個我哋叫做申請臨時牌啦，由你入表格啦去申請牌照，大概喺6個星期至8個星期咧就會得到一個叫臨時牌，係呢個暫准牌啦，為期係6個月嘅。咁喺呢6個月裏面咧，佢俾時間你咧去完成晒正式嘅牌照，係啊，咁樣咯。嗱，咁我而家翻嚟呢個鋪頭呢度啦，咁而家就企咗喺呢個灣仔嘅謝斐道130號至146號啦，地下嘅2號鋪。呢間鋪咧，我哋係業主嚟嘅，咁我哋而家就招租大概75000蚊度啦，有下講嘅 ，OK 嘅。咁兼我哋視乎牌子啦，我哋抌多50萬俾你嘅時候做生意啊，裝修宣傳推廣一樣嘢。咁嗱，但臨集我當假設Steven Sir問啦。當呢間鋪頭啦，當我今日啱啦，我租咗落嚟啦，咁租咗落嚟啦，生財工具，唔好搞咁多嘢啦，咁總之我想做生意啦，咁點辦啊？即刻申請個暫准牌。嗱，咁我諗要提一提啦，嗱，我哋入嚟嘅時候都見到，好似已經係裝修好晒啦，已經好似隨時可以營業啦。咁但係第一，我哋租一間鋪，無論呢間鋪好啦，或者其他鋪都好啦，第一你要留意就係佢個牌照究竟佢係有冇而家仍然係咪有效嘅先？點樣知道佢有冇有效嘅咧？第一，佢有冇貼膜？我先講冇橙色貼紙啦。咁好多時候可能人哋上手都搣走咗，你唔知啊。其實喺食環署嘅網頁裏面咧，係可以查到嘅。你只要打呢個地址裏面咧，佢就會顯示到呢度有冇牌照噶啦。咁如果佢仍然係持有牌照嘅，咁你租嘅時候你就要留意，因為食環署要註銷舊嘅牌照先至准許新嘅牌照申請嘅。咁對一個租客嚟講，去申請嗰個食牌咧嘅時間咧，我剛剛講完係6個星期至8個星期啊嘛。但係如果有舊牌孭咗喺度咧，就最少要加多4個星期。但係轉落嚟俾你唔得唔得咧？係啦，如果轉牌又點咧？轉牌可以嘅，轉牌最好啦，你就可以仲簡單。但係第一，轉牌必須第一要揾到舊牌主，舊牌主肯出現，肯上食環署簽名，第一做呢樣嘢。第二就係當然要揾一啲有牌嘅經驗，好似我哋咁樣啦，要有一支我哋簽一叫做 UBW， 叫做冇僭建證明，咁就做一個轉面。UBW 就係 Unauthorized Building Works。冇錯啦，冇僭建證明，咁咧就可以做轉名。咁呢個咧就最簡單嘅，亦都係最快最有效嘅方法。咁呢個就係指你揾到舊牌主，舊牌主又願意頂手俾你。係啊，咁你揾到個舊牌主啦。係啦，但係好多時你知啦，有時舊牌主生意麻麻地，可能人間蒸發咗啦嘛。係啊，可能同業主又鬧不歡啊，或者係拖租啊等等好多問題會出現㗎。
係啊，明白。好嗱，就住呢間鋪頭 ，Stephen Sir 又問你有10大問題咯。其實第一條咧，你已經開始答咗噶啦，就基本上要留意嘅。咁假設咧，你想租呢一間嘅鋪頭，頂手呢間嘅鋪頭，點都好咧，第一樣要留意嘅就係有冇食牌嘅生效，係咪？係啦，冇錯，先講先啦。咁同埋，喂，咁你租呢個鋪嘅時候，當然你考慮埋你自己做咩生意啦。咁你頭先你見到呢度似一個人做魚蛋粉麵嘅，咁同埋咧，頭先我就會睇過咧，佢係冇一個蜂蜜嘅廚房嘅。行下。咁即係話呢個咧係一個小食牌嘅類別嚟嘅。係呢度。咁你如果係租呢個場嘅話咧，你就係要配合你係做小食牌嘅。如果你想做大牌咧，咁就要牽涉就其他裝修改建啦，同埋申請啦。要再其他申請，所以你租鋪嘅時候就要留意，即係現有嘅裝修嘅時候，你就要留意究竟呢個裝修是否合適你經營你個可生意啊。所以咧，首先一就睇下有冇現有嘅食牌，即係上去食環署個網站，冇錯，就即刻 check 到佢個食牌係咪生效啦。冇錯，有嘅轉過嚟最容易啦。係，但係如果有你又揾唔到上手嘅話咧，你要取消佢個牌咧，就搞多4個禮拜嘅時間。係啊，加多4個禮拜。係啊，咁但係如果由零開始再去申請又點辦啊？由零開始申請咪？如果假設呢個鋪嘅裝置都完全合你嘅心意嘅話，我哋按翻呢個現場嘅環境，咪製作圖紙咯，填申請表入食環署申請咯。咁我幾時可以開業做生意咧？正如頭先咁講啦，入申請起計，正常佢而家冇舊牌孭起身嘅話咧，就6個禮拜至8個禮拜就攞到臨時牌啦。咁亦都好現實嘅，我哋講翻呢個係法例嘅規定啦，但係好現實，各位投資者。租咗個鋪會唔會等2個月先開鋪咧？梗唔會啦。大家知道個租金貼張紅紙咯，簡單都幾萬蚊啦，係嘛？咁你一定係用各樣各方法試業啊等等啦，大家都想做生意，盡量快揾真錢啦咁樣。咁食環署點樣處理咧？咁就睇下你有冇問題啦。咁講真都 OK 嘅，香港政府嘅時候都係想大家揾到食嘅。係啦。所以點解係咪？所以我發覺留意到就係好多餐廳點解咧？佢啱啱開始租，即係啱啱我估咧，可能牌照都仲搞緊。係啊。咁門口招牌貼張紅紙喺度啦，未開張啊嘛。係。就係門口又貼張試業中啊嘛。係。咁人客冇所謂，總之有嘢食就掂啦。係啊，同埋好多時候我哋啲客都係㗎，你千祈唔好送花籃過嚟啊！我哋未開始做生意啊，你唔好搞到我哋個門面太過誇張啊咁樣。係啊。費事招惹是非。係啊，費事招惹是非啦。咁但係總之，當然啦，跟足法例咧好重要嘅。咁啊但係同人哋法例同埋你即係自己做生意嘅時候咧，咁但係有啲權衡啦，自己權衡啦，大家都係揾食啫。嗱，第二個問題嘅時候就話，你要睇下有冇僭建嘅閣樓啊，封咗天井啊，門口有冇擴建啊？記得要喺屋宇署嗰度查到，點解？可唔可以解釋？嗱，咁嘅通常我哋睇呢間有冇鋪頭？係啊，通常我哋如果去一間鋪度咧，我哋呢行嘅都係一個經驗就係。會向屋宇署咧去查冊嘅，查冊就睇個建築圖，即係 Bravo 啦，係查冊有建築查冊睇下個建築圖同現場環境咧有冇唔符合啦，特別係有呢啲咁嘅比較耐啲嘅樓齡嘅樓咧，我哋會擔心佢以前有冇閣樓㗎，有冇一啲上閣樓嘅樓梯係被拆除咗啦，或者閣樓係僭建咗出嚟啦。咁好多時候舊鋪咧，你會留意到呢啲好多時候，如果有閣樓嘅話咧，前面係吉嘅，後面有閣樓嘅。但係咧，特別啲舊鋪咧，而家好多時候呢度都填滿埋佢嘅，咁呢個已經係一個死症嚟㗎啦。咁如果我當然唔係話呢個鋪啊，似出邊啲舊舊啲嘅鋪。嗱，可能因為填滿嘅時候，點解咧？分分鐘係樓上就係填滿咗啊，又住咗個人喺度啊。嗰啲就真係死症嚟㗎啦，嗰啲就真係千祈唔好鬥。同埋我試過咧，就係話要睇翻屋宇署個圖咧，就係咧有時咧做餐廳臨到出牌嗰刻，一條橫梁啊，嗰條陣啊，俾人拆咗，係知道。咁呢啲好嚴重啦。咁呢個就大鑊啦，咁要起翻出嚟搞半年啦，係嘛？係啊，呢啲死症嚟㗎，呢啲基本上對一啲普遍嘅投資者嚟講咧，一個係好頭痛嘅事嚟㗎。係啊，咁所以變咗你真係租間鋪嘅時候，你諗住搞間餐廳，講真，有幾多人真係識得 check 條橫？係啊，所以我覺得都係咁講。都係要揾翻啲專業人士咧，去幫你守住一個門口，否則唔係咧，你花幾萬蚊幫你守住個門口，如果唔係咧，到頭來你可能花幾十萬都搞掂唔到嗰個生意。所以變咗咁變咗 Stephen Sir，你建議都係人哋租餐廳又好，頂手一間餐廳，最好之前都揾個專業人士，好似 Stephen Sir 你咁啦，冇錯，睇睇先。冇錯。當然我又想問，咁你收唔收費咧？咁你收咩費？你都要賺錢㗎。嗱，其實我哋一般咧，
只要老友介紹嘅話咧，你話李根興介紹 Edwin Lee 介紹即刻免費幫佢睇鋪嘅。如果否則唔係咧，我哋通常咧，我哋出一次差咧都收1000蚊嘅。唔係啦，咁下即係都始終都係要時間啊嘛，要時間要俾意見啊，咁都係要一啲成本嘅。所以大家記住揾阿 Steven Sir 嘅時候 WhatsApp 佢啦，68246025嘅時候，記住話李根興介紹佢話唔收你個即係免出差費啊，係啦，免睇鋪費係。咁嗱，呢度但係你仲有講喎嗱，睇下天井啊，門口擴咩叫門口擴？我睇下門口擴建啦，特別咧呢啲鋪咧，你留意咧，好多時候咧，個地面咧總會咧伸出10寸8寸嘅，好多時候啲鋪。咁咧而家食環署屋宇署咧就好嚴謹規定，就唔可以有1寸伸出嚟都唔可以嘅。咁我哋留意下啦，你隔離鋪呢度突咗出嚟，呢度突咗出嚟至少10寸以上。係啊，嗱我睇睇呢間鋪係擺好標準嘅出牌鋪啦，呢個咧係縮咗入去嘅，咁呢個就叫標準啦。隔離嗰啲突咗10寸出嚟咧，食物屋宇署咧就已經唔收噶啦，一定要你駁翻入去嘅。咁呢個鋪咧就叫做合格啦。明白嗱，咁所以變咗嗱，好似呢度咁樣咧。假設如果你側邊開間車房啊，開間髮廊唔使出牌咁算啦，冇錯。但係只要你開一啲真係要做出牌嘅行業嘅時候，開間補習社啊，你開間老人院啊，你開間呢個食肆嘅時候咧，咁啊即刻突咗出嚟，你要縮翻入去啦。冇錯，呢個就唔可以，即係個前面唔可以擴建出嚟嘅。係啊，咁當然啦，你就預咗你個營業個空間就會減少咗啦。冇錯。咁所以變咗好多人都真係㗎，有啲鋪頭嘅時候咧，前面係最值錢嘛。係啊。但係佢租客以為好大啊，一縮上去幾尺咁啊，大件事。係啊，所以呢度又要留意嘅。係啊，明白。嗱，你話封咗天井，咁又點睇封咗天井咧？嗱，天井咧好多時候咧，特別好似呢個鋪，佢嘅呢個鋪都有後門啦。係。咁有後門嘅時候咧，有啲唐樓或者舊樓咧，去後門之後會經咗天井先再出到後巷嘅。咁好多時候咧，天井都會被有啲後期有啲人咧就封咗佢，用鐵皮又好，用石屎又好，封咗佢嘅。咁咧有啲用封咗之後又係啊，封咗去擺下雪櫃啊，擺下洗手盆啊。咁但係咧，而家出牌咧係死證嚟㗎，又係一定要你拆走嘅。所以我哋睇鋪嘅時候都要留意呢樣嘢。咁呢個鋪咧都係好冇問題啦，完整嘅。因為呢個鋪一出後門咧就係後巷啦。咁睇到後巷咧都係冇任何僭建啦。因為我哋見過嘅有啲鋪死證係咩咧？好似後面天井佢就封咗，點解咧？上面多一層啊嘛。係啊。咁但係問題你要拆咗人哋唔得噶嘛，人哋上面住緊人啊嘛。係咯，所以我哋留意下出面啦，留意好似後巷咁有後巷嘅鋪有咩好處咧？咁當然啦，我哋已經講啦，佢擺冷氣散熱啊，做抽氣先風啊，就好方便，就唔會擺晒喺前門啊。而家擺喺前門可能唔夠放，而家擺晒後門咧就冷氣啊、散熱啊，嗰個功能都好好多嘅。同埋咧，我諗餐廳嘅時候咧，你上落貨都唔會喺前門啦，喺後門度上落錯啊，倒下垃圾啊，都方便啲啦。方便啲啦，因為餐廳前面食緊嘢嘅時候，你又前面又菜又肉又濕滴滴咁嘅時候，係啦，又未必一個好事。好嗱，另外啦，第3個問題就話水電夠唔夠啊？咁點知道咩水電夠唔夠咩意思咧？嗱咁樣嘅嗱。我又啱啱見到有個沙井，我不如就講下。又講下呢個沙井嚟㗎，呢個係一個水井嚟嘅。嗱，其實食環署有個規定㗎，呢啲井咧，逢係呢啲井咧，都唔可以喺食物房裏邊嘅，就唔可以做廚房啦。就唔可以喺廚房或者喺食物房裏邊啦。食物房。咁呢個咧好標準啦，只要喺一個座位間啊，或者個走廊通道啦。就呢個就唔影響嘅。所以我哋睇鋪嘅時候咧，如果地下有呢啲沙井嘅時候，你要特別留意設計嘅時候，千祈唔好設計佢喺廚房或者食物房裏面。係啊，因為有啲都係嘅。點解有時你睇翻啲人零舍點解廚房明明擺喺後面啊，擺咗前面啊？明明前面個門面應該好闊嘅時候，點樣坐人好啲嘅時候，好多時就因為要避咗個沙井。有啲咁嘅原因啦。係啊。咁頭先講電啦，其實我哋知道一間食肆咧，食肆用電力比較多啲啦。咁通常我哋建議咧，佢有100或者150M 以上。即係以呢個以呢個 size 嚟講咧，一定係3上電㗎。以呢個大概600幾700尺嘅售面積啦。呢度就講緊係760尺嘅建築面積，打個7折就使用面積啦。咁大概咧就係100M 至到150M 3上啦。咁我哋睇喺佢個 feel 箱啦。係啦，咁點睇？點樣去睇咧？咁我覺得時候呢小技巧嚟嘅啫。其實咧呢個掣咧，其實就已經寫咗嘅。呢個掣你而家留意，寫住150嘅。150係啦。咁啊，你就即係就算你冇經驗都好啦，咁你有個150掣，咁佢都冇理由係你㗎啦，咁肯定係150M 3上啦。咁當然啦，如果再仔細啲嘅，呢度可能會貼咗張線路圖啦，有啲餐廳會貼咗張線路圖，會睇埋嗰個嘅線路啊同埋個電量啦。咁但係我初步一睇咧，呢個掣咧就相信咧就已經係都冇乜走雞㗎啦，150M 3上。所以咧呢個鋪嘅電力咧係
咁但係如果我想話，我唔係喎，我想加多啲喎，我想加到400喎，咁得唔得咧？嗱，呢個咧就冇話唔得嘅，用錢就得嘅。不過留意，逢係加大電力咧，必須得到大廈嘅管理公司或者立案法團。哇！呢個難搞啦，呢個難搞。簽一張叫做上升總線擁有人同意書，你先至可以順利咁申請。當然啦，成本要計錢嘅，呢啲另外一個講價。係咁批啊！唔好講計錢先，就係一個程序上面你要得到法團或者管理公司係認可你加大電力，簽一張上升總線擁有人同意書俾你，你先至可以做加大電力。啱啊！得啦，當然啦，永遠啲錢咧解決到個問題就唔係問題啦。問題係業主立案法團咧，好多時咧好難搞。係啊，呢個就難。冇錯，係嘛？佢都會保，因為佢哋好簡單，佢哋做少件事就做少件事，或者保障大廈，佢諗好多嘢嘅。同埋咧，棟大廈你除咗多啲電咧，樓上可能就少咗電㗎啦嘛。係啦。咁同埋，但係咧，我又聽到咧，可能坊間未必最正統嘅方法咧，就可能喺側邊間鋪拉條電線過嚟啊，喺側邊點樣偷電。呢啲其實就呢啲我叫做灰色地帶啦。咁我哋當然最好就冇咁做啦。當然，如果係一間鋪電力唔夠，咁我哋可以點做咧？咁特別地鋪咧，咁其實佢可以申請煤氣，或者係石油氣嘅。咁咧。特別地鋪容易方便啲嘅，佢可以申請條煤氣喉，或者自己做個石油氣室，擺兩樽石油氣，咁去協助廚房嘅一啲嘅電熱嘅工具，改用煤氣，改用石油氣，咁佢電力剩餘落嚟，咁佢咪夠咯？呢個係一個方法。啱啊，因為電要嚟做咩？最嘥電嘅係加熱啫嘛。係啦。咁加熱嘅時候，你可以用火喺邊度嚟？咪煤氣或者石油氣咯。冇錯啦。咁所以就變咗一間鋪頭嘅時候咧，如果可以用到煤氣嘅時候咧，電咧個需求都會降低咗。冇錯。咁但係咧問題，阿 Stephen 就以我所知，都唔係間鋪申請到煤氣嘅喎。冇錯，當然啦。好多鋪咧，佢根本煤氣喉都唔喺側邊。係啊。呢個就真係亦都即係再進深啲嚟講。你睇鋪嘅時候，如果要考慮煤氣喉嘅時候咧，一定要 call 煤氣公司去睇睇佢附近咧有冇街喉係可以拖到落你個鋪度。如果冇，佢有幾遠拖到過嚟，做嘅時間性亦都係一個問題，要掘街過嚟，咁都係一個成本嚟嘅。當然呢個都要考慮。係啊，咁你哋自己要考慮。不過通常都係唔夠電嗰啲咧，就即係需要啦，就係個煤氣啦。呢個冇錯。嗱，咁另一樣嘢咧，就講起呢個，同埋你講起水，你知唔知？我以前試過中一個陷阱，唔知 Stephen Sir 你點啊？我以前買過間鋪咧，個廁所咧原來假嘅，知唔知點解假咩咧？去水咧係落去呢個雨水渠啊！呢啲犯法㗎。係有經常見到，但係咧嗰陣時我買間鋪落嚟，我都唔知㗎嘛。咁講真，有個廁所，咁我就係有個廁所㗎啦。我點鬼得閒 check 佢落去邊？真係唔知㗎，真係唔知㗎。係啊。咁但係咧後來咧，最終搞完一大輪嘢出牌出唔到牌，咁變咗諗住係做食肆嘅，就唔可以變成食肆啦，就變成一般嘅零售。咁所以變咗你真係租間鋪，有時都要諗真啲。喂，究竟呢個廁所堅定流㗎？有冇啲中過呢啲陷阱咧？呢個都有，我哋都試過。咁後期。水務俾人發覺咗，又要去改善啦。有好處嘅就係、通常有後巷嘅話咧，佢改善嘅方法都容易啲，因為始終後巷一定多數都有污水井嘅。但係如果你話某啲場合、某啲地理環境係唔容許嘅話咧，咁真係頭痛啦。係啊，呢個真係要視乎個別個案嚟。係啊，所以點解呢啲咧真係大家都要 check 真啲嘅。冇錯。咁包括好多時啲鋪頭成日咩來去水，來去有個水喉就話有來去水，咁去水咧邊度去啊？啲所以地產經紀你明啦，有時講嘢未必係最清楚啦，會係啊。都而家講開來水去水咧，其實來水嘅問題咧就係佢哋嗰個水壓夠唔夠啦，嗰條水喉夠唔夠大啦？因為你我做餐飲咧，水係好大嘅，有啲餐飲用水量好大嘅，咁個水管夠唔夠大啦？水管使唔使更換啊？係咪老化呢啲都要考慮埋嘅。個水標究竟係4分標啊，定1寸標啊？咁係乜嘢適合咧？你哋都要揾專業人士咧幫你計一計數嘅。總之你唔係好識嘅時候揾阿 Stephen Sir 啦，電話號碼聯絡喺晒度噶啦。你話李根興介紹嘅時候就同你免費睇報添嘛，多謝先啦。嗱，咁煤氣通風安裝是否容易？唔係煤氣，冷氣啊，通風是安裝啊，散熱嘅位置啊，呢個排風管道嘅大細可唔可以解釋多少少？可以啊，因為咧我哋特別有啲地鋪咁啦，多數都係咁啲地鋪係行分體機啦，分體機大家知道咗，可能就會用掛好多散熱機啦。咁頭先都解釋過啦，後巷嗰度咧，佢後巷有個好處就係佢有好大嘅外牆，俾佢掛散熱機啦。咁我哋眼睇得呢度咧都有成6部機啊。咁但係有啲環境咧係冇咁多空間掛散熱嘅，咁呢啲咧就要小心啲，要真係亦都要揾相關有經驗嘅冷氣公司咧幫你處理。同埋一點我哋遇過個問題係咩咧？
有位掛，但係個業主立案法團俾你掛，係又或者要收租或者收按金等等好多問題。有好多呢啲嘢㗎，所以咧呢啲又係難搞。嗱，啱啱又講起煤氣喉啊嚇，嗱好似呢間鋪頭，你其實你喺後巷稍微望下都知道，一望有煤氣，係咁所以咧呢度有煤氣嘅，我估咧要伸展埋入間鋪攞煤氣就應該唔難嘅。係啊，你見唔見啊？有個 T 位啊，係啦，即係好似俾呢個鋪用嘅，咁你真係如果呢個鋪要有其他大嘅發展咧，都係好方便嘅呢個。應該就方便嘅。係啊。咁但係如果舉個例子，你行去後巷間成間鋪，你兜個圈嘅時候，煤氣喉又見唔到，煤氣蓋又見唔到，即係附近咧根本冇煤氣道咧，咁啊麻煩啦。你咁真係要揾煤氣公司睇啦。係啊，咁就難，又要掘路樣嘢，就基本上就伏機嚟啦。好，咁啊啱啱就講起嗰個消防嘅裝置啦，需唔需要花灑頭？可唔可以解釋下咩意思？花灑頭啊？呢間鋪頭啦，我就咁望落去，嗱呢啲叫花灑頭啦，係咪一定要有花灑頭先出到牌啊？定點樣？嗱，如果咁講嘅，喺法例規定嘅就係話，嗰座大廈嘅鋪頭原本係有花灑頭嘅，佢必須要令到個花灑頭個運作正常。同埋合乎消防嘅規定。咁但係有啲情況就係，我哋會預見就係一啲舊樓啊、啲唐樓啊、舊樓啊，佢哋係冇花灑頭嘅。咁冇花灑頭嗰啲鋪咧，好多人都問㗎，喂，咁我出唔出到食牌㗎？出唔出到大牌㗎？咁其實咧係容許出到大牌嘅，不過法例規定就係唔可以超過230個平方米，大概我哋叫2500尺左右啦嚇。你個鋪唔好大過2500尺以下咧，你都可以申請到牌，而唔需要有花灑頭嘅。呢個就係法例規定。Am I right to say 係咪 except 樓上如果係一間老人院，樓上係一間幼稚園，就可能會難搞啲咯？會唔會咧？嗱，其實咧喺例書咧就咁寫嘅，但係我哋基本上咧係遇到嘅情況咧係好多時候都放寬嘅，都放寬，冇花灑頭都得而家。係啊，都放寬嘅。前排我都聽過就係有花灑頭咧，樓上咧老人院都冇咁怕。而且但係冇花灑頭咧，樓上老人院佢就會揸得緊好多啦。反為我有經驗就係有啲客咧租咗個鋪，可能租咗個3000隻、4000隻，冇花灑頭，佢為咗要攞牌，佢寧願咧斬咗個1000多尺，總之符合到230個平方米做食牌，嗰1000幾尺做貨倉唔攞牌，咁就可以滿足到法例啦。但係如果你重新再裝新個花灑頭，啲大廈裝翻個水缸，哇！呢個就大工程啦。咁我哋喺出邊咧，坊間咧見到要搞呢啲5年10年都不得，係成日聽到啲故事啊，5年10年都搞唔到啊。好啦，另外有啲就叫做小型工程啊，又要起牆啊、起高地台啊、門口招牌啊、去水渠啊、門口玻璃啊、冷氣嘅支架啊、防火閘啊，咁可唔可以解釋咩小學？嗱咁嘅，其實喺屋宇署咧喺10幾年前咧開始一個小型工程例㗎啦。咁小型工程嘅意思咧就係話，凡係一啲裝修啦，咁特別係食肆啦，因為我哋食肆裝修一定會經過屋宇署㗎嘛，所以我哋所有嘅嘢都要合乎屋宇署嘅要求。咁就話有個小型工程法例啦，咁大概有140幾條嘅，140幾條嘅法例要守嘅。咁特別我哋針對食肆咧，我提幾樣嘢啦，例如喺室內面起牆呢啲室內起牆、起牆身建牆咁呢個已經係屬於小型工程啦。咁例如填高地台，室內填高地台。咁呢個已經係屬於小型工程，甚至乎做坑渠，裏面有一條坑渠，係而家入去呢度啦，好啦，都需要小型工程嘅，明白，都需要小型工程。仲有門面、落地玻璃，呢啲都係屬於小型工程嘅法例。好啦，出邊一個靠牆嘅招牌，咁呢啲都係屬於小型工程嘅法例嘅。明白。咁小型工程即係代表咩意思咧？咁其實小型工程咧代表複雜啲定簡單啲咧？簡單啲講，即係話喺工程公司喺去施工前起呢啲嘢，同要有影相、做文件記錄、有圖則，做好之後亦都有相片、有圖則、有文件記錄，入翻俾屋宇署做翻個 reference， 咁都可以噶。所以但係唔係間裝修公司都有小型工程牌喎，所以你揾公司裝修嘅時候，要查詢佢有冇小型工程牌啦。咁我公司咧都有小型工程牌嘅，你可以有時都可以問下我嘅。所以基本上咧，小型工程咧就純粹就唔使話點樣特別審批嘅，你通知翻屋宇署就得啦。純粹係。但係如果唔係小型工程，係大型工程啦，即係嗰啲牽涉到 A&A 嗰啲嘅時候，咁嗰啲就係 alternation and addition 嘅嘢係啦。咁係咁啊點？嗰啲就要揾有牌嘅結構工程師啦，或者建築師啦，做入紙申請啦。通常呢啲咧就係要喺未做之前入紙申請。
批准咗你先好動工做。係啦。咁呢個時間咧，可能係3個月，可能係半年，時間就會長好多。係啦。咁我哋盡量喺食肆根本大家成本租金咁貴嘅時候，唔容許做啲嘢嘅時候，我哋盡量就避免牽涉就 A&A 我哋。係啦，即係舉個例子，你想起個大招牌嘅，咁可能就係呢個 A&A 啦。係啦。又或者舉個例子，本身你入邊棟間鋪原本有個主力柱喺度嘅，你係俾人拆咗，你要起翻，哇！呢個就大型工程啦。呢啲係啊，盡量要避免呢啲嘢嚇，因為成本太高。啱啊，或者就舉個例子，你可能有個閣樓嘅，你想起條樓梯上去閣樓嘅，哇！呢個又大工程啦，呢啲嚇。嗱，你講呢個問題咧，我睇一睇啦。係啦。嗱，原來咧起堂樓梯上閣樓咧，喺小型工程法例生效咗之後咧，呢個咧就歸咗小型工程。哦，而家歸小型工程。係啊，可以。所以咧喺室內起樓梯，因為呢條樓梯我哋叫做定義佢為唔係走火梯，不是走火梯，咁咧屬於小型工程嘅1級。咁相對咧係容易處理咗嘅。但係另外一個問題就係講開閣樓啦，我哋攞特別係我哋做食牌啦，做餐飲牌啦，閣樓咧通常我哋見到大概10間有8間喺屋宇署查冊翻嚟嘅咧，閣樓都係用作 storage 士多用途，就唔可以做 sitting 啊，又唔可以做廚房啊咁樣。所以你租鋪嘅時候要留意，閣樓喺法例上面啊，只可以當係 storage 儲存物件嘅啫，就唔可以做座位間嘅。但係點樣可以將佢變成座位間咧？其實就係冇嘅，係冇可以，因為呢個因為你要改變個用途咧，同埋咧，通常我哋閣樓啊講緊佢嗰個地台個負重啊，都唔夠我哋地下個負重夠嗰個重量嘅，所以一般咧唔好諗呢樣嘢，好難改嘅。除非有啲 case 係咁嘅，樓上有獨立門口出去後巷，出去大堂嘅，即係例如1樓佢出去直接門口出去大堂又合乎走火例嘅，咁呢個就可以有得傾。咁你就可以就係起翻條樓梯上翻去，咁啊嗰度就變咗2個逃生出口啦，咁你就可以能夠可以合法地坐人啦。因為其實好多時都係嗱，因為好多時咧一牽涉到坐得多人嘅地方咧，食環署啊屋宇署係要求要有2個逃生出口嘅。係啊，咁係點樣2個逃生出咧？先咩前口門後門又點樣可唔可以？其實咁嘅，喺屋宇署規例咧。如果餐廳少過總人數少過30人咧，咁就1個出口得啦，1個出口得啦。咁我舉個例，以呢個為例啦，佢大概實用面積係500零尺咁講啦。咁我哋計數咧係少過30人嘅。其實呢個咧就係只需要1個出口嘅啫。即係話正門有出口就已經符合規例㗎啦。後門有冇可以別論嘅，可以冇可以有。咁而多過30人咧就需要2個出口啦。2個出口嘅意思就係。最簡單，我最直接了解就係正門後門咁啊2個出口咯。咁其實大家都會見到好多出邊好多地鋪啦，或者商場嘅鋪啦，好多時候可能冇後門嘅，正門可能好闊嘅，有15、16尺或者有17有成20尺闊嘅。好多時候我哋會設計到左一邊出口，右一邊出口。原來喺個屋宇署嘅規定裏面咧，2個出口咧最遠嗰點係大過30度咧，就可以容許喺同一個方向做出口。嗱，所以咧舉個例子，好似呢一間嘅鋪頭啦，當咧原來要坐超過30個人，冇後門嘅。如果冇後門嘅話，最遠嗰點坐人喺嗰個位置啦，就拉個30度角過嚟就夠啦，就唔夠。因為呢個鋪門面比較窄啦，同埋再加上佢前面做咗呢個咁嘅食物房啦，咁就唔得啦，就唔得啦。但係一有後門咧，就肯定30度角啦，咁就可以坐超過30個人。冇錯。所以咧，好多人咧有個誤解就話有後門先出到大牌喎，錯。冇錯，呢個都係好多時候坊間都有啲誤解嘅。係啊，呢個就係一啲嘅誤解。喂，嗱，啱啱又講啦，大牌細牌，而家講起咁呢個係一個細牌啊。而家最近政府好似改咗嚟，大牌細牌咧，好似有啲咩分別啊？個區別就減少咗咯，減少咗嘅。而家其實係應該係2023年，我冇記錯。2023年咧改咗就係小食牌咧就已經係放寬咗。以前咧有 A、B、甲、丙、丁、戊5、6個類別嘅，就唔可以重複嘅。你問我以前條例戇居嘅，個個都亂咁嚟嘅。做麵唔可以賣飯，一係做麵，一係做麵，一係做粥，一係做西餐，又唔可以撈埋嘅，又唔可以賣飯咁。但係咧，而家已經時代變遷咗㗎啦。而家小食牌咧，只不過咧就係容許你煮飯都得嘅。不過咧有幾樣嘢唔做得嘅，唔可以炒，唔可以炸，唔可以堂面做火鍋、燒肉，等等。咁呢啲咧就都係屬於小食牌裏邊嘅。明白。嗱，但係可以蒸、可以燉、可以燜，
可以煎，係啦但係煎同埋炒其實我真係唔好識分。呢個真係睇呢個點樣定義咧，真係唔識啊！但係起碼有個明火喺度鑊喺度噥聲咁嘅時候，嗰啲就好明顯。炒爐嗰啲就一定係唔得㗎。咁呢啲好明顯唔得啦。咁或者就係油炸咁啊油炸嘅話就係大排。係啦。咁如果我做開一間漢堡包店炸薯條，唔得，就係擺個炸爐喺度都唔得㗎啦。擺個炸爐都唔得啦。咁啊所以咧就變咗，但係同埋就係你話打邊爐咁擺晒呢個火鍋，咁呢啲啊就又唔得啦咁樣。有個朋友喺度，餐廳老闆嚟嘅。好洗鋪喎又係，係咪學下？好啊，咁所以咧，而家就大牌，因為以前咧細牌就會分咩甲乙丙丁戊啊，唔同類別，而家就冇咗呢回事噶啦，試一隻有疏。係啦。好，再繼續去講下啦。咁有啲小型工程以外嘅時候咧，就講傳菜咧個窗位嘅數目啊、面積係點？大牌咧通常就因為係個咩隔火啊嘛，係冇錯隔火牆啦。咁但係細牌就冇呢樣。咁傳菜嘅窗係點？嗱咁講嘅傳菜窗咧呢個名詞咧係喺大牌先會出現嘅，因為大牌咧需要有一個防火廚房嘅。咁防火廚房裏面咧有好多時候咧，你都會見到咧喺嗰個傳菜窗裏面傳啲餸出嚟嘅。咁嗰個傳菜窗咧，其實喺法例有規定嘅，係0.2米以內嚇，唔可以大過0.2米。不過你可以多過一個。咁有時會見到啲鋪咧有2.2米，係啊，即係好細喎。係啊，1尺乘2尺嘅咋。好 OK。傳菜窗個窿，但係你可以容許有2個或者3個都得。咁呢個就視乎你個設計上面安排啦。就係0.2米一個嘅傳菜窗。明白。明傳菜窗，但係如果你想做 open kitchen 嘅，就額外有一啲嘅防火嘅要求咯喎。係啦，嗱，通常我哋感覺而家好多cafe 啦，或者係啲餐廳，好多想啦，都甚至乎連中式嘅點心咧，好多時候都想俾顧客睇到佢呢度蒸點心嘅，開放晒嘅。咁喂，咁點樣做嘅咧？其實佢明火嘅喎，咁好啦。其實咧，我哋只要就係話裝一個叫做消防裝置，叫 ANSO 啊。ANSO 係啦。ANSO 系統，佢就係一個噴粉系統嚟嘅。咁咧，佢就容許咧喺呢啲非防火區裏面咧，係用明火煮食嘅。咁就要投資做一個 ANSO 系統啦。嗱 ANSO 系統咧，但係啱啱咧，阿 Stephen Sir 你又提起火鍋啦。咁我而家假設啦，我而家有個大牌啦，側邊呢個咩冰室啊、茶餐廳都好嘅時候，咁係咪就可以一人一鍋喺度火鍋嘅咧？嗱，做火鍋我哋要留意一樣嘢啫，就係第一。當然消防裝置會多少少啦，可能滅火筒會多少少啦。第二就係火鍋需要喺座堂食呢個位置加抽氣。如果唔加抽氣咧，佢唔會批你做火鍋嘅，因為大家知道火鍋好多煙，或者燒肉都係啦，燒肉好多煙，所以咧必須要有抽氣，你先至可以滿足到你做火鍋牌嘅。但係有現實地坊間，我睇到好多時佢哋。真係就咁一個卡式爐咁擺到嘅咯喎，咁我嗰啲就其實都唔冇乜牌照喎。你叫做又得唔得咧？啦，有啲餐廳可能係按節期啦，可能凍地俾個羊腩煲啊，或者凍地打邊爐啊，咁佢唔係設計做火鍋嘅，佢俾個 gas 爐擺喺度，用完又攞走嘅。咁其實因為佢唔係一個固定嘅裝置啦，咁喺執法部門裏面佢點樣睇咧？就睇當時嗰個官點睇啦。但係基本上佢都唔會申請啦，因為佢都係流動噶嘛，佢唔係固定噶嘛。或者一年裏面我都係做2個月、3個月嘅呢啲嘅小菜啫嘛，咁樣咯。係啊，但係如果你真係做到好似韓式燒烤咁樣，成個爐咁擺到你啫，咁我冇走雞啦。一定有抽氣啦，冇錯。呢啲就冇走雞啦。咁但係啲坊間又講起，好多人中意話炭燒，但係真係炭燒唔係咁容易喎。炭燒咧嗱，其實坊間咧有人講，但係咧其實喺我哋出牌嘅，我哋自己有班顧問咧，其實我哋都摸索緊嘅，因為亦都有好多限制，都有區別嘅限制，所以今日裏面咧，我唔能夠將好多呢啲資料俾到大家。不過唔容易嘅，總之唔係咁容易搞嘅，唔容易。連我哋一班顧問團咧，我哋自己都喺度商量緊點樣同政府傾緊緊。係啊，唔容易啊，所以你要諗住想攞個炭燒牌照，基本上就唔使諗。以我所知就好。咁啊，公司持有食牌同埋私人持有食牌有咩分別咧？嗱咁嘅，其實一般咧，任何牌照都好啦。頭先講咩大牌、細牌、食廠牌都好啦。係啊，都持牌人咧可以分2類嘅，可以係私人，可以係有限公司。私人咧就好簡單，就係一張身份證。香港居民有3粒星嘅就可以啦。第二就係如果你係有限公司嘅，有限公司就要大概都有7份嘅公司文件嘅，要喺公司裏面查冊啦，又開公司會議啦，授權人士簽名啦等等。咁有個程序上面要求文件有唔同嘅。咁多人可能會問一句：喂，咁究竟用人持牌好定公司持牌好咧？
咁我就即係又講個故仔俾你聽啦。咁大家而家都見到好多老字號啦，可能都有幾十年嘅品牌嘅字號嘅餐飲集團啦。咁可能啲老闆都年紀大啦，咁都可能身體都唔好啦。咁可能佢哋以前咧好用最簡單方法用人持牌嘅喎，但係好啦，如果到大年紀嘅時候，佢真係有機會真係走咗嘅話，咁點咧？咁原來有限公司持牌嘅好處就係佢係公司持牌嘅，就算個授權人士簽名咧，佢唔見咗失咗蹤都好啦，公司係有權開會再授權另外一個人去簽名嘅，個牌照仍然有效嘅，就唔會跟住嗰個人。而家跟人嘅人持牌，因為個牌照跟人噶嘛，有限公司嘅牌咧係跟有限公司嘅。咁個授權人士簽名咧，係只要經過董事會開會嘅話咧，佢可以隨時更換。但係私人嘅牌照你有時轉名有個問題就係嗰陣時咧舊嘅時間，我唔知幾多十年前咧，可能嗰時出到牌，但係唔代表新嘅嚟佢出到牌啊嘛。咁你私人轉名嘅話咧，就好多時舊嘅牌一轉咧，就可能就未必能夠可以轉到下手啊。咁要可能整體上嘅結構上間鋪都要有所改動。當然啦，我哋頭先講啦，持牌人如果講即係兩啲頂手轉名啊，如果個持牌人係有限公司，即係話你想接手一間有限公司嘅轉名俾你咧，你要小心啲，因為可能某個人應承你轉啫，但係有一個間公司佢冇同意嘅話咧，咁就轉唔到咧，你就好大件事啦。所以你必須要問得清楚，即係得到佢哋嘅有限公司確認佢哋能夠將個牌轉名俾你，你先有落筆簽嘢。係啦，所以咧當然啦，最後一點嘅時候，即係有限嘅食牌點樣轉名，就留意翻呢個 UBW。即係話 unauthorized building works 呢個就係冇僭建嘅證明書。冇僭建證明書係由結構工程師去簽署嘅。係啊，就即係嗰啲 authorized person 嗰啲 AP 啦，AP 啦，屋宇署叫 AP 嘅，冇錯。係啦，好啦，咁最後阿 Stephen，咁有冇最後嘅忠告？你做咗30幾年啦，每年做成100單嘅時候，即係最後中嘅常見陷阱，大家記住啊！你真係開間餐廳嘅時候，呢樣嘢真係呢樣嘢死得多人啦。即係而家以現成呢個為例啦，其實如果大家真係方便嘅做生意嘅，其實我哋好多時候都建議個客，其實好多硬件就已經好齊啦，抽氣啊、先鋒啊、冷氣一齊啦。咁其實呢度咧係佔整個裝修額咧差唔多一半嘅，即係100萬咧50萬攞咗去做先鋒、抽氣、冷氣、電嘅水電㗎。而家既然就係呢啲齊晒嘅話咧，其實你可能用好少嘅錢去換下啲台凳啊，牆身咧做少少嘅裝飾 decoration， 少少嘅飾面，按翻自己個品牌嘅嗰個嘅格調，改翻少少，花費好少。但係呢啲咁嘅硬件咧，你全部用得翻咧。你又慳錢又慳到時間，又可以盡快開條生意。嗱，咁不如講下成個投資嘅時候，一間餐廳當1000尺啦，1000尺建築700尺實用咁啦，當打個7折啦。咁通常你憑你經驗要投資幾錢先至能夠可以叫做開到業咧？我哋通常最基本咧就1000蚊一尺，1000蚊尺建築面積，係啦，咁就1000尺就預咗抌100萬啦。冇錯啦，冇錯啦。呢個係一個最基礎嘅。當然豐儉由人啦，你話再平啲有冇可能咧？唔係話冇可能嘅。你話再貴啲唔係我哋想做高檔少少嘅餐廳都係可以嘅。所以你講過1000蚊每一尺嘅時候咧，就講緊係首先包晒啲基本嘅呢個咩硬件先鋒啊、抽氣啊、水電啊咁樣咯。生財工具啊、台凳啊、豐儉由人啦，就大概啦。總之就大概100萬。你中意好慳錢嘅，去到大概70-80萬、60-70萬，或者花多啲錢嘅150萬、200萬就有。係冇錯。但係總之基本上就大概1000蚊尺，可以用呢個嘅建築面積咁樣去睇翻啦會。好啦，咁最後嘅時候，最後忠告有冇同大家講翻？我冇嘅。你嘅收費點啊？點啊？你講完一大輪嘢，好啦，咁點收算啦？我咁樣講啦，如果喺普通嚟講咧，我哋做食肆牌照嗰個顧問申請咧，喺普遍嚟講咧，我哋都會按住面積啦，按住客人申請嘅牌照嘅類別啦去收費嘅。其實由2萬零蚊咧至到10萬蚊咧係不等嘅。咁呢個真係視乎個別個案啦。咁呢度咧就唔可以提供得好準確俾你哋。不過你哋有需要嘅，可以揾下李生啦，或者我哋直接揾你啦。劉生頭先留咗個電話啦，68246025啦，可以 WhatsApp 俾我哋就會好快覆你哋噶啦。係啊，但係所以呢個就係純粹係你哋嘅顧問嘅費用啦，就幾萬蚊到可能10萬蚊咁啦，純粹就係顧問嘅費用。冇錯。咁但係當然啦，如果想揾埋你裝修啊、出牌啊，咁就即係我哋通常都有一個一站式嘅收費嘅。頭先我講嘅1000蚊咧，我哋係一站式嘅收費。我哋包括裝修、包括牌照，甚至乎包括埋設計。一站式，只要你交個鋪俾我哋，由0到你開到鋪攞到牌，就係呢個價啦。由0大概搞幾耐到嘅？當一間咁嘅鋪，我俾一 shell 俾你，搞幾耐？通常我哋快嘅45天，耐嘅可能係50天左右。咁好快咯喎！係啊，好快嘅。即係以你咁嘅規格嚟講咧，
我講緊 Bear Shell 喎，Bear Shell 都係嘅，Bear Shell 其實你好多大集團咧都係講緊裝修期係45至50天嘅啫。係啊，係啊，啊45至50天，咁所以咧就記住啦，大家有需要嘅時候就揾阿 Steven 啦。係好啦，多謝晒啦，今日講咗各類型嘅牌照唔同嘅地點，同埋就係10大呢個嘅商鋪喺餐飲業啊出牌嘅時候咧，就係要知道。大家記住揾阿 Steven啦，多謝晒先，多謝你，好啦多謝。